Hello，又係我利特音響陳雄喺度足足30年嘅，即係話咧，今日嘅話咧，我哋有啲新嘅產品介紹俾大家。呢個產品咧，大家都應該都係好需要嘅。有冇大家見到咧？我哋有一套咧音響咧，呢套音響係嗰個16.8 cm 呢隻啊嘛，呢隻喇叭，呢隻喇叭我讀個設定俾你睇啊。喇叭係16.8 cm 嘅。係呢個擴音機係叫做 K450，帶埋聲控 key， 帶埋耳機嘅，同埋呢個 K80咪咧，我哋呢個咪大家都知道啦，有7個顏色㗎。咁樣嚟唱歌嘅話咧就非常之好嘅。仲有咧有一個問題嚟講咧，你睇到大家可能你見到我哋見到嘅話咧，而家目前嚟講咧唔係2隻喇叭，一隻擴音機同埋一套咪啫。咁點解個點唱機擺喺另外一個位置啦？即係話咧，擺喺邊個位置咧？擺喺呢個位置。即係話咧，好多朋友講咧話，咁我哋個點播機可唔可以分開嚟睇？我哋個電視機依然嚟講係喺呢度啊嘛。咁我哋呢個機嘅話咧就插條電嘅啫，咁樣就可以呢部機就可以點歌噶啦。我哋點歌嘅話咧，我喺呢度直接就可以點到噶啦。咁其實嚟講，我呢個機開埋，其實我哋所有嘅點歌咧系統咧，全部喺呢度操作嘅，全部喺呢度操作嘅。即係話咧，點歌機同埋音響嘅話咧係分開咗嘅。有時嘅話咧，你要離開遠啲嘅距離，佢都係可以用到嘅。咁你睇下我哋而家嘅話咧，我哋一個點歌機用埋呢套音響已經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如果嚟講咧，我呢個點歌機，即係好多人哋屋企嚟講咧有譬如你屋企有套 HiFi， 我哋點歌機之後咧，我淨係一個點歌機要2套音響，要點樣組成咧？一陣同你講啊。咁我哋呢套嘅話咧。呢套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即係話咧，佢係一個擴音機、一套咪同埋呢個同軸喇叭，呢一套加埋一個點唱機就係4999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我哋係呢套機有黑色、白色嘅。咁如果係要高端啲嘅話咧，依然嚟講我哋有呢套咧同埋嗰套嘅區別嘅話係咩咧？好似個樣好似差唔多，都係有黑色、白色嘅，但係嘅話咧有一個問題嚟講咧，呢個喇叭係19.8多咗3 cm。係，但係呢個喇叭係6寸嘅嗰種喇叭嚟嘅，都係依然嚟講咧有一架點唱機啦，呢個就唔使講噶啦，係香港版噶啦。咁呢成套咧就係5799，嗰套咧就4999，兩套機咧都係有黑色、白色嘅選擇，係冇問題。咁你依然嚟講咧，我哋講咗啦，我哋個點歌機喺呢個位置，咁我哋話咧要同時間傳出2套音響。同一個點唱機，2套音響共一個點唱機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咁樣嚟，我哋呢個點唱機依然嚟講咧，都係嗰部機出嚟嘅，一樣嘅。即係一部點唱機就用成2套音響㗎啦。你屋企嗰音響嘅話咧，就係2套同時用。即係話咧，有一套擺房間，有一套咧可以擺喺客廳。咁呢2套音響咧，共用一架點唱機，咁樣可以用到㗎啦。咁陣間需要咩設備，我即係同你講，同你解釋下啦。總之又話咧，講多一次啦。呢一套咧就係4999，加埋一個點唱機喎。呢套咧就係5799，又係加一個點唱機喎，齊晒啦。咁最主要嚟講咧係需要咩配件嚟組成嘅話咧，就係有一個咧叫做呢個嘢。點解可以發射俾佢，又可以發射俾佢？咁有一個機咧就需要播一個呢個嘢，點唱機要一個，一套音響播一個呢個，嗰個播一個呢個。咁呢個係可以無限套㗎，即係話你屋企你譬如嚟講咧，你唔只有2套音響啦，有3套4套啦，咁你就買個10個8個啦，咁你有幾套就裝幾套得㗎啦，一播上去，全部音響咧都可以共用一個點唱機。當然嚟講啦，我哋喺度講嘅話咧，就係呢個嘢係發聲音㗎嘛。咁呢個圖像嚟講咧，都依然嚟講需要一套嘢叫做 HDMI 嘅無線。先可以傳到電視啊嘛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拉條線落嚟就唔方便。咁我呢個點唱機擺喺呢個位置之後，我哋呢個係可以隨時可以移動得噶嘛。咁你用一個 HDMI 無線發射器，嗰個發射器咧我都攞埋俾你睇下。呢個咧就係叫做我哋HDMI 嘅發射器，即係有一頭咧就係播喺呢個點唱機度，一頭就播喺電視機度。咁你個電視機咧就形成咗一個無線嘅 HDMI。咁呢個機呢個就可以用到㗎啦。咁當然嚟講，呢個係無線 HDMI，呢一套就係200蚊，200蚊就係呢個係專門供於圖像嘅，
咁啊有需要呢個嘢，大家都可以過嚟選擇，200蚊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仲有一個啱先我話咧話呢個無線嘅音頻發射，音頻發射咧，因為我哋要唱歌要兩種，具備兩種條件啊嘛。一種咧就係圖像，一種咧就係音頻。咁呢個就音頻，呢個就係圖像，圖像就200蚊。係音頻嚟講咧，呢個嘢咧，我哋講咗啦。一個發射俾兩個接收。咁你呢個發射同接收嘅話咧，一隻就係148蚊，148蚊一個。咁你話要幾多個就你選擇。總之嘅話咧，最起碼就2個啦，因為一定有發射俾佢可以接收到嘅。咁呢個一個148，你買3個2個都可以，我都可以形成呢個無線嘅 HDMI。咁呢個嘢需要就我答我非常好嘅嘢，又可以呢個度咧，又可以控制呢個大細聲嘅喎，可以控制大聲嘅。即係話咧，你音響喺呢度開咗之後咧，音響喺度開，係呢度話咧，依然嚟講咧，都可以控制呢個聲音㗎，都喺呢度依然嚟講咧，可以關注我哋擴音機嘅聲音㗎，係啊，都係可以繼續咁樣使用㗎。總之148蚊唔會上當嘅，大家需要嘅話咧揾我啦，利特音響陳雄一直喺度嘅，非常之好嘅一個產品。仲有咧好多嘅話咧，呢排咧我哋嘅話咧喺度都係有一件好細件嘅嘢，大家應該都特別中意㗎啦，好似塊頂弓咁樣嘅呢個嘅話咧，大家好熟悉嘅呢個叫做咩咧？呢個嘅話咧，我哋譬如我哋喺度睇緊手機。睇緊 YouTube， 咁你個手機嘅話咧，睇到 YouTube， 我要上去電視機嗰度睇，咁要點樣咧？咁好多話需要話呢啲軟件咧，需要話中國投屏器啦，中國嗰啲咩投影啊，嗰啲所有嘢好複雜啊嘛。咁有呢個嘢可以解決到你嘅問題啦。咁點樣解決咧？好簡單啫，呢一頭播喺你個手機度，只要你個手機具備一個 Type-C 口，咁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呢個 Type-C 口咧，我哋個手機如果係呢個就好簡單啫。呢個嘅話咧，你睇下，我哋將呢個分開咗之後咧，咁你有冇見到我哋呢個淨係條 HDMI 到電視機，呢個就供埋電啦。咁我哋插喺電視機嗰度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咧，只需要我哋將呢個一頭咧播喺呢個手機度 Type-C 口，咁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我哋電視機咧，我喺度睇緊啲節目嗰陣時咧，哇，好似咁樣嘅話咧，就直頭你喺電視機度嗰度出翻嚟噶啦。咁呢個嘢係非常之 OK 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個睇 video 又得，睇咩都可以嘅。咁呢個機依然嚟講一套，我一掹開佢就乜都冇噶啦。就係呢個叫做無線嘅 HDMI 投屏器，只需要咁樣一背埋，咁就可以做埋一個投屏器嚟使用。咁我哋睇手機睇啲節目就非常之方便嘅，又唔使話下載咁多啲 Apps， 咁就直接話咧懟入埋用到。咁呢個嘢都唔貴嘅，200蚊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你有需要個投屏器咧，大家都可以需要過嚟揾我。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好嘅產品，好冇？咁呢條片介紹到咗先啦。大家如果係有需要嘅話咧，多啲過嚟揾我，記得利特音響。